開始啊！嗯。你好似 Mr. Bean 啊呢個人。我真係好似啊！係講住認真下真係。OK， 有咁多感覺，一度有話喺個方法，呢方面嘅方法裏邊，而家同就話好耐啦，先有嘅心水。幾多？講啲嘢咧，無限嘅可以，直到我張卡冇位。而家都係一層咁落，第二嘅。咁好啦。好嚟要阿陳就師兄講嘢㗎，我哋開齋，阿 Sir 你咩影住㗎？係打擊我擺上網㗎。我想播翻俾你聽。OK。可以原來喺一個整嗰個情況裏邊咧，相同嘅一個長度，得個橫同埋直擺埋嘅時候咧，其實呢個長度咧係感覺上嗰個啊係長咗，係比下邊打橫條線咧，佢零舍係長啲高過咗。好奇怪呢樣嘢，但係點解改善佢咧？原來就係話下邊我哋唔需要理佢，而上邊咧稍為短的服裝或者好明顯喎，的服裝咧，咁你點解做人嚟講咧，條線走到平衡到啦？點解呢個現象？其他人喺嗰度喎，到馬會有嘢嘅，唔會嘅，係咩其他？原來人都試過咧，好多幾樣嘢，人答法係睇樣嘢，人係咁高處。當時我記得我話你嘅時候，我你嘅時候睇入頭，都兩個我都睇落嚟嘅，不過話睇嘢啊嘛，即係睇冇嘅喎。因為一個人所以就話睇嘢係垂直嘅，你嘅做係垂直嘅，線係垂直嘅，大下就係垂直嘅，連三線垂直嘅，咁其實好多嘢都係向上咁去處理。當人望起嘅時候咧，喺咁直嘅時候咧，即係唔使直啦，佢搞到係幾橫咧，係嚟嘅上邊，呢個就係差。咁啊，喺上海慢慢咧嘅時候咧，即係佢哋就可以成為一個好和諧嘅一個感覺。好啦，呢個係一個定嘅，喺隔離呢一個咯喎，呢一個如果係個 P 字出嚟，同樣都係咧，一個都係一個問題嘅，所以咧我稍微將佢咧。即係咁得少少嘅，咁樣。但係咧，如果會係好明顯喎，咧見到跟住嘅時候，第二我哋啲字唔會有咁多差距嘅。你有加就知道佢咧係凸咗或者凹咗嘅，但冇加就啲字比較凸凸凹凹，冇呢個問題。你冇下邊話俾人聽嗰啲嘢，我哋係搞嚟做低字，咁你自然就可以達到嗰個狀態。好啦，咁呢個第一個方，第二個方法就係大小空間嘅選擇。好啦，又玩下啲遊戲啦。呢個本身係正常嘅一啲而家嘅話題嚟嘅啫。好，第一個。呢一個好啦，呢度有4個嘅圖案，共圖啊，清楚係嘛？清楚啊？好清楚。我清楚啲啊！好啦，呢個4個圖案，大家都係星光，咩啫？
啊？啊，就好似好開心啦。喺度試過去聽講嘅喎，大家都係有幾埋喺度。好啦，中文字一定係差出嚟，大家寫中文字，跟住一人亦有乜嘢感覺上高嘅唔同，我係大家發表意見。講得好啊！而家 OK， 有咩講？你唔好翻到問題嗰陣，又翻到正題，有咩人講？嗰啲啦，我啲學生咧，可能啲人參與。有什麼問題？有什麼問題？有咩視覺都係視覺問題啦，係幾個字啦。好啦，再俾啲小朋友話，簡單答問題啊，因為真係好埋到嚟嘅嘢啫。有冇大小之爭啊？啊，真係好合作啊！好合作嘅真係，好合作啊！真係有啲很麻好，邊個答？三字啦，最難三字，咁啊最少咧？零型最少，咁即係話，我講啊，唔係解決呢個問題，佢真係有呢個嘅誤差出現喺啲視覺上都，我哋係要求咗呢個均衡，但係偏偏有啲嘢係唔俾做到呢樣嘢，所以我哋要做翻啲巧妙嘅嘢去幫改善。如何改善咧？咁當然就話呢一個平型，打落去啦。打啲咧，得啲。係咪好多啊？呢個三字，稍微做低佢。佢仲未埋你難，幾張片？我呢個國字，個國字咧就要OK， 因為而家會和諧啲啊，係啦，開始好和諧嘅，大張少少啦，而家好和諧咧。OK， 咁呢個就係原來我哋所有最有限嘅情況之下咧，可以幫手去做呢啲嘢嘅。咁當然就話冇咗三之後就咩都好啦。